我哋兩個台北控第一次去到台中啦！今集帶大家去宏豐園眼科、文化部文化資產園區、貓貓咖啡、土五道同埋全台灣最大嘅夜市逢甲夜市，我哋一齊出發啦！歡迎翻嚟 K 分 Couple。好多人話，包括我哋台中本地嘅朋友都話，台中好山好水，好無聊。我哋喺出發嚟之前都睇咗好多嘅影片，關於台中嘅景點介紹。不過真係冇咩景點咧，令到我哋好有興趣去，所以大家同我哋一齊過休閒嘅一日啦。Let's go！ 要拍足成日 vlog，酒店 check out 之後，第一站梗係食早餐啦。揀間 Google 評分高少少嘅先。就嗌個粉漿蛋餅，跟住加芝士，然後咧嗌一個燒肉泡菜嘅日式飯團，點一個洋蔥圈，一杯凍嘅紅茶，一杯熱嘅無糖豆漿，就係咁啦。因為燒肉飯團咧冇泡菜啊，所以減10蚊。咁而家總數咧係180蚊。首先嚟到嘅係55台幣嘅燒肉飯團，真係大過我個拳頭嘅。無糖豆漿同紅茶，普通料咯。培根蛋餅加芝士，洋蔥圈，噔噔。開餐！我哋今日一日 vlog 嘅第一餐，有蛋餅。今日就食得台灣地道少少，而家準備食咯。咁犀利嘅我轉咗好耐。好大份喎！我哋嗌呢個係泡菜燒肉嘅，但係今日冇泡菜。呢個燒肉咧都好甜甜地嘅，幾好食喎呢個。幾大份？蛋餅有得揀一般餅皮或者粉漿蛋餅，我哋揀咗粉漿。佢話自己好似隻牛喎，但係勾住個鼻嘅咯。我哋食完早餐啊，呢間我覺得都 OK 嘅，你有咩睇法呢？我最中意佢個環境咧，係幾舒適，亦都唔會好光猛嘅。然後佢就播放住一啲古典嘅歐美音樂，就好適合台中慢活啦。但係你問我食物呢，其實就一般般啦。我哋就唔係好識欣賞粉漿蛋餅，嗰個皮比較厚少少，個飯團都幾好食嘅。雖然個飯鬆散少少，但係佢個料係好食㗎。嗰個燒汁豬肉係正嘅，同埋佢係熱辣辣嘅。朝早咧食到一個熱辣辣嘅飯團，其實幾開心我覺得。但係飲品咧就麻麻地，洋蔥圈都係啊，洋蔥圈都一般般，大家唔好叫洋蔥圈。我哋之後再介紹一間我哋食完之後都幾好食嘅早餐店俾大家。拜拜，拜拜。繼續我哋嘅行程，我哋而家咧準備就去第二間酒店寄存行李啊！繼續行啊，唔理 K 先生啦，佢負責拎行李。為咗話俾大家聽邊間嘅早餐好食啲，我哋拖住個行李都要特登過嚟兜一轉話俾大家聽。又浮誇咗少少，就係呢一間早安美之城啦。佢個蛋餅咧，同埋啲食物有洋蔥嘅，甜甜地幾好食嘅。我哋輕 carry 嘅關係，咁啊，尋晚又多手走去玩夾公仔，夾咗好多薯片，唔知點算嘅時候，台中車站同台北車站好似嘅，都有一啲露宿者喺度，咁所以揾下佢哋可唔可以幫幫手食下薯片呢？薯片超運嚟啦！唔知會唔會食檸檬呢？希望佢哋會幫手食啦。拜拜。可以幫忙吃嗎？昨天晚上夾太多，幫忙吃薯片。咁啱咩嘅人喺度派飯，謝謝你一起吃，咁佢又派呢個飯後嘅零食啦。謝謝幫忙，極速派晒，好開心啊！啱啱我話我昨天晚上夾太多，跟住咧有個叔叔話好厲害啊咁樣咯，又可以幫手清咗佢，又唔使嘥嘢啦，佢哋又食得開心，何樂而不為呢？台中車站呢邊咧，好似係唔止假日啊！我哋禮拜5都見到有攤檔。呢度咁搞笑嘅，鐵路變咗座位喎。係啊，居然有人喺度表演嘅。係，應該係睇表演嘅位置嚟嘅。望一望另一邊，準備緊表演啦。入邊都有啲餐廳，其實幾舒服、幾好行嘅，亦都係最多人就係呢個地方咯。最緊要咩啊？有蠟筆小新啊！係啊，同埋蠟筆小新個零食啊，好細粒嘅 K 先生，好大盒零食。好大隻蜻蜓啊！台中車站呢邊其實都幾宏偉㗎，呢邊都有啲好得意嘅藝術裝置，好似 LEGO 人啊！台中車站都有啲似高雄車站喎，又係有以前嘅舊車站喺度冇拆卸，變咗景點。有冇睇錯啊？呢間 Family Mart 咁靚嘅，我哋寄存行李呢個舉動困難重重，不斷見到有趣嘅東西。啱啱又派薯片，而家又見到個 Family Mart 好靚，好想入去望下。喂，K 分級好觀眾，唔玩啦，咋咋冧寄放行李先。
電光火石之間咧就寄存完行李啦，好求其喎，大哥，我未試過我問佢寄存行李係點啊？佢話啊擺側邊啦咁樣，我話有冇牌啊之類，佢話啊冇嘅咁咯，咁即係其實隨便認領嘅啫喎，翻到嚟。我哋路經呢條叫繼光商店街啊，唔知同繼光香香雞有冇關係嘅呢？大件事啦！中午咁多人食雪糕 ，Oh my god！ 估唔到門口招待嘅係一位日本嘅店員啊！ OK，Thank you。嚟到公園眼科食雪糕，絕對唔夠打卡重要啊！哇，好靚！值得嚟喎！完全係入咗魔法學校啊！公園眼科係喺1927年由一位日本嘅眼科博士宮原武雄所興建，當時仲係日治時期台中最大規模嘅眼科診所啊！但係自從日本戰敗之後咧，宮原武雄已經翻咗日本㗎啦，呢度就變咗台中嘅衛生院，但係日久失修，而喺927大地震之後，呢度簡直成為咗一個廢墟啊！經過日出團隊嘅打造，呢度就變成咗依家有懷舊氣息嘅一間手信店啦，同埋上面係有餐廳㗎。1927年，咁而家2026年，咁咪99年咯，接近100年歷史㗎啦。公園眼科裏邊都有間台灣餐廳，咁佢叫聚月樓，係食一啲台灣菜嘅，價錢又比較偏貴少少啦。餐點都係精緻嘅，唔想買嘢食可以買下啲貼紙仔黐喺行李箱。大家估唔估到呢啲盒仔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佢係蛋糕仔啊，係咁嘅樣㗎。龍眼花蜜蜂蜜蛋糕120蚊。傳統伴手禮嘅選擇都唔少，有伯爵牛軋糖啦，亦都有南祖核桃糕喎。哦，有黑膠唱片買喎，其實唔係嚟嘅，呢個係紫蘇梅子洛神花過百款手信，全部都整得好靚好精緻，咁大個禮盒，送禮一流。好靚嘅公園朱古力啊！簡直少女心爆棚啊！我都覺得哇，忍唔住想買啊！打完卡又買完手信，去食雪糕咯！雪糕名幾尷尬喎！現場有50幾款雪糕俾大家選擇嘅，咁入到門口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晒啲雪糕喺晒度噶咯。第一次嚟台中嘅旅客一定要嚟食公園眼科，無論好唔好食都要試一試。佢啲名都幾搞笑啊！呢度有個叫你是我的小心小心肝、小心肝，仲有啲特別雪糕名嘅，叫明天會更好啦，半夢半醒之間。忘了我是誰。71號的草莓巧克力。對，然後要明天會更好，16號。這樣是270元哦。好。有選擇困難症嘅朋友要注意啦，揀完雪糕仲要揀小食配料啊，花多眼亂啊。165號。多選2個點心。2個嘛，要小瓦片。還有呢？這個蛋糕吧。好，謝謝。揀完2款料，好靚啊！草莓朱古力雪糕同埋明天會更好啊！準備開餐。尋日開直播，咁多人留言話公園眼科雪糕唔好食，我就試下佢。睇下有幾唔好食係咪？70% 草莓朱古力，酸酸甜甜咯，唔錯喎。我哋就嗌雙球雪糕嘅，但唔知點解佢會變咗3球咯。有一球特別細嘅，係咪聖代呢個套餐會搭多1球嘅？做乜有個龍眼雪糕球喺度嘅？誒，咁好。係咪送嘅？你試一啖啊！我頭先又想食龍眼喎，好味喎，好龍眼喎，真係好食。跟住呢個明天會更好，個樣有啲恐怖啊，因為其實佢係鳳梨加8香果啦，但係隻色係焦糖雪糕咁嘅。快試快試！哦，有啲番石榴味，唔係好食到8香果味，佢係似番石榴嘅雪巴。哇！呢個番石榴雪巴。因為你啱啱講下係太甜啊，所以咧即刻食個酸嘅咧會變咗攬埋一嚿。好醜樣啊你！佢送嘅呢一球最好食喎，食2球雪糕可以揀2個配料，揀咗呢個瓦片，杏仁瓦片。好食好食，呢個正 cheese cake 芝士蛋糕，普通芝士蛋糕咯，冇乜特別。蝴蝶酥咧係本身個雪糕已經有㗎啦，你加80蚊轉聖代咧就已經有呢一個蝴蝶酥好食。完全係提醒大家避雷，呢一個明天會更好咧。食完咧，我今天唔係咁好，所以聽日會好啲咯。好酸，越食越酸咯，唔知點解。古有金舌頭，
咁有垃圾舌頭。咁頭先個聖代咧，佢係話會送一球雪糕嘅。咁頭先嗰球咧唔係龍眼嚟嘅，好味喎，好龍眼喎。我哋特登為大家問清楚，因為咧我哋食呢3球咧最好食就係佢送嘅呢一球啊！呢一個係黑葉荔枝味嚟㗎，佢並唔係龍眼，係荔枝嚟嘅。大家記得如果過嚟食嘅話咧，我唔肯定佢會唔會送呢一隻咁好味嘅味道俾你哋。你肯定要食好味嘅雪糕，請你自己嗌黑葉荔枝。由公園眼科行12分鐘就會去到文化部文化資產園區。Let's go！ 好晒啊！哇！我喺大埔成日見到嘅小白鷺啊！呢邊咧就比較休閒啦。呢個景點其實都幾大嘅，有時間慢慢行啦。我哋 book 咗2點半食晏，行多陣先。呢個咪哈爾移動城堡 mix 羅亞方舟啊！如果係羅亞方舟啲動物係一 pair pair 喎，佢哋全部單隻噶，繁衍唔到後代。慢活過嚟行下都 OK 嘅。今日星期日啦，人都唔係好多，當地人都唔多。怕大家太悶嘅關係，同大家玩個遊戲啊！大家估下 K 先生匿喺邊？大家估唔估到呢？錯啱有拍攝活動，女演員嗎？呢邊台灣一啲大學咁又會做一啲實景嘅嘢啦，應該係畢業要做啊，所以見到咧其實佢就係真係賣嘢食嘅，但係咧就中間有好多台攝影機啦，可能就記錄下佢哋喺度開餐，好似進入咗個拍攝現場咁樣咯。謝謝你，我係臨時演員啊！我哋係咪要自然一啲嘅？但係佢都影緊我，咁我就唔入去啦。人哋臨時演員有霞姨嘅飯盒，我哋有自費嘅碳酸飲品。加油啊！畢業快樂啊，妹妹！見到啲臨時演員啊，應該點解覺得佢係臨時演員呢？就係因為佢覺得呢度好曬，跟住揾嘢遮。咁你正常好曬揾嘢遮嘅時候，咁一定會離開呢個位置啦。但係唔係喎，佢哋要焗住喺度喎。代代傳承嘅工匠手藝啊！如意啊！1950年嘅作品。齊天大聖。呢個風火傳說嘅展覽有咩睇呢？哇！巨人哥斯拉。滿星園金屬玻璃窗框。沉浸式劇場《風火傳說之海空對決》。哇！刺身幾多個？敵軍將於1秒後抵達，都唔係咁容易喎。喂，沉浸式劇場嚟啫，你使唔使喺度瞓咁耐啊？哎呀，我玩得太興奮啦，請幫手扶一扶先。唉，好彩我帶咗呢幾樣旅行必備神器啫，就係保和堂嘅金門強效1條筋。以前去台灣，我掃10幾盒返香港嘅。大家知啦，我哋拍親旅遊片，成日都要講景點，每日行2萬步，真係基本啊！無論係旅行行得多，定係搭車坐得多，肌肉勞損同埋腰酸背痛都係好常見。所以執行李嘅時候，我一定會放埋呢幾樣神器入篋。一直用開嘅就係呢2款止痛貼，紅色盒呢一款係涼感嘅，有鎮靜舒痛嘅功效，特別適合行得耐或者企得耐嘅人士，即時鎮痛用啊！天氣熱嘅日子，又或者行到成身汗嘅時候，對腳同膝頭都會掹掹緊，用涼感止痛貼就會即時感覺清爽放鬆。所以喺夏天又或者行完好遠水路，想快啲減輕肌肉負荷，我就會揀呢一款。一撕即貼，非常方便啊，而且黏力好好，唔似某啲牌子貼一陣，喐兩喐就飛晒邊，勁易甩啦。
而橙色盒呢一款係暖感，特別添加咗薑黃成分，最適合長期疲勞、手腳冰冷僵硬，或者想喺夜晚休息嘅時候用。忙咗成日，翻屋企沖完涼，臨瞓前貼呢盒薑黃高布貼，貼完暖暖地，促進氣血循環，慢慢幫肌肉放鬆翻，真係全日最 relax 嘅時刻啊！貼完第二朝啲肌肉真係會鬆翻好多㗎。屋企嘅長輩都好中意用薑黃呢一款，長者身體偏寒，而且成日都會有舊患隱隱作痛，用薑黃呢一隻就可以驅寒、行氣活血、舒緩舊患不適。市面上好多止痛產品都有藥性，亂咁用嘅話，隨時傷肝又傷腎，唔可以亂揀㗎。喂喂喂！唉，好啊，走啊，出發！帶 K 先生去貓貓 cafe， 佢都唔知喺邊度，因為係我安排嘅。森林小徑，佢嚟招待啊！我真係諗多咗啦，佢哋埋位開餐咋。係咁喺度嗌，喵喵叫。一嚟到我哋都未食嘢，就見佢哋開餐啦。哦，好開心啊6隻喵喵。cafe 唔算好大，如果驚午膳時間多人嘅話，預先上網 book 定台穩陣啲。下午茶時間嚟真係唔係一個好選擇啊！啲貓貓食飽飯之後開始好眼瞓啦，幾隻都唔係好理我哋。好啦好啦，唔阻幾位主子休息啦，我哋嗌嘢食先。佢啲貓鼻通緝喎，梅心、招標啊，霸王貓。貓咪就可以瞓覺，而我就要拍埋今日嘅 vlog 啦，飲翻杯咖啡提神啊！手指尾。佢話佢有飲喎，肯定有扮我啦佢。我隻手指尾控制唔到啊，特登笑我。你扮夠未啊？有樣㗎。我哋真係好中意食鐵鍋鬆餅啊！我哋嚟到呢個就試下呢個 tiramisu 味咯。哇，好多料喎入邊，仲有個蛋糕喺裏邊嘅喎，見唔見啊？哇，糖分爆標。佢唔熱嘅喎，因為咧其他配料都凍凍地啦，所以入口係涼嘅，係好輕嘅酒味咯。如果怕酒味太濃，又中意食 tiramisu 嘅朋友咧，呢個甜品就啱晒你啦。你唔好期待好香嘅冧酒味，係好淡嘅啫。揸車走過。沙律汁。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咧都其實幾豐富㗎，因為咧佢有一兜希臘乳酪㗎，又加咗 raspberry 醬嘅。好少食咧薯仔沙律係會用綿密嚟形容，因為佢連啲普通嘅火粒感咧佢都磨到好幼滑啊，好好味。呢一個咧係用軟法包整嘅 pizza， 簡簡單單咯，有啲煙肉有啲芝士咁樣。呢間嘅食物咧都係幾好食嘅，同埋如果有貓玩係更加加分啦，因為啲貓咪就眼瞓啲。鐵鍋鬆餅都係英格利嚟好食，呢個我下次過嚟咧，我唔會嗌呢款咯。我唔知其他嘅鐵鍋鬆餅我冇食，但係呢一款我唔會，因為唔夠甜啊！又食飽啦，我哋出發去草悟道。我哋中意行路啊，因為咧等公交車，我哋見個路程仲耐過行路，我哋要行7個字啊！慢活一下嘛，所以直接行過去。留意下呢度嘅風土民情啦，望下啲住宅啦。點啊你？地方茶姐。頭先講開平時我拎晒啲嘢啦，有時我手袋都幫佢拎埋嘅。咁而家咧佢就話俾我體驗下，哦呼，乜嘢都冇喎而家，哦呼，衫都俾埋佢，好風騷啊！佢而家冇嘢拎嘅男子，黐咗線，好輕啊個人。無重體驗券已經到期啦，自己拎返。即將嚟到草悟道嘅位置，見到有啲市集咯喎，有人唱小幸運喎。喺草悟道同埋公益路呢一邊咧，
形成一個叫公益路商圈。其實呢度就係台中人流最多嘅景點嚟㗎，大家週末過嚟趁下熱鬧啦！有大武名坐落嘅呢一個位置就係台中市民廣場。哇，企得好直喎，好乖嘅狗狗。隻武明大道咧，我企喺佢下低，其實你見到個下巴咯，呢粒係咩嚟？唔會有人知道佢係武明啦，係咪？如果咁樣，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咧，大家星期六日過嚟啊，好舒服，好靚，大家都好開心啊喺度，好熱鬧嘅狗狗聚會。冇剪尾嘅歌姬，係天竺鼠啊，丁滿啊，好得意啊！阿姑啦，咪塔塔，啊，要做個背囊仔啊 ！Hello， 大小丁滿相遇了，一個想揾窿捐喎，完全變咗寵物晒命大賽啊！連珍禽異獸都有。見到有隻識走嘅毛球。喺呢度，無論係大人同細路，定係人類同動物，都係樂也融融咁樣一齊玩。大家一定要過嚟感受下。呢邊就有啲待領養嘅動物啦。呢一檔呢就係邀請捐助13隻流浪小貓啦。等認養嘅狗狗啊 ！Hello， 見到佢個圍巾寫住等一個家嚟。空氣草啊，唔使淋水嘅，空氣嘅水分就可以滋養佢啊！未見過呢個樣嘅空氣草喎，哇！桃谷英皇，有啲毛孩嘅小飾品。呢度連小食檔攤都有，狀元糕呢一啲呢就唔食得嘅，手作嚟㗎。Park 2草悟廣場係一個非典型嘅大人系公園，顛覆傳統公園嘅設計，結合大型沙漠植物，營造出城市荒漠感。呢度仲進駐咗16個品牌，除咗植物專賣店，仲有輕食、異國料理同埋調酒可以享用添。喺呢一個熱帶沙漠隔籬有咩食呢？哦，係意大利雪糕啊！呢度仲有手沖抹茶拉提同埋草莓大福可以食啊！草悟道嘅阿薩斯雕像係魔獸世界遊戲公司暴雪娛樂為咗紀念25週年同埋回饋台灣玩家特別製作嘅雕像，亦都係暴雪喺亞洲設立嘅第一座阿薩斯雕像啊！要準備返酒店拍開箱影片啊！晏啲再同大家出嚟行夜市啦！返酒店攤頭下嘅時候，呢兩件產品就啱使啦。有時想出去按摩放鬆肌肉，但係又要趕住剪片冇時間，呢支滾珠鎮痛膏就幫到手啦。你睇佢有5粒按摩滾珠㗎，啲少少出嚟就可以用滾珠頭按摩啦。感覺涼浸浸，好快吸收，清爽唔膩，味道仲好清新添。搭飛機我一定會帶住佢，因為坐得耐好容易令到對腳腫脹沉重，甚至青筋現形啊！呢支就可以幫手暢通靜脈同促進淋巴循環，唔驚靜脈曲張，仲有保濕功效添。另一款新產品就係呢款滲透鎮痛露。如果怕止痛貼貼完比較礙眼，呢款液體配方就啱晒啦，無色無味，搽完好快吸收。雖然坊間都有好多類似嘅產品，但係其他產品有時搽完會有刺耳嘅感覺。而呢一支金門強效1條筋嘅滲透鎮痛露就特別採用咗 Hot Plus 嘅溫和暖感配方，冇灼熱感，亦都唔會辣，而且佢冇酒精成分，通過皮膚測試認證低敏安全。弧形嘅樽頸設計，令你頸筋膊痛嘅時候都可以自己搽得到，而且細支可以袋喺袋隨時用，非常方便啊！保和堂嘅金門強效1條筋系列產品係採用天然草本成分，中西醫多份研究證明，主要成分1條筋係有消炎止痛嘅作用，而且連續2年獲醫護認證，全港銷量冠軍，大家放心使用啦！以後唔需要再喺台灣托返香港啦，認住呢個 No.1 包裝，香港萬寧有售。唉，嗰晚遇到一個好奇怪嘅司機啊！準備要逃跑的啦！我哋終於嚟到逢甲夜市啦，由酒店搭過嚟都要285蚊，就唔係好平，即係來回都要85蚊港紙左右。跟住我哋而家就入去行下啦，全台最大。係咪真係全台灣最大呢？大家話俾我哋聽。哇，人流都真係好多喎喺度。左右好多買衫啊、買鞋啊、彈珠機鋪頭都有。重點想揾嘢食先，行快2步。痛啊！行咗幾步，掟個彎，發現食芥略，入去揾下少少嘢食先啦。
呢度嘅雞扒店真係好多，85蚊脆口雞扒，跟住呢邊有個爆漿起司雞扒。但係我哋今日有個目標，因為我哋早2日食咗一中街夜市咧嘅天使雞扒好好食。咁啊 K 先生話咧，呢一個夜市係食惡魔雞扒，俾試下啦，係咪啊？係，試一試究竟雞扒之王係邊個？係天使定係惡魔？哇！呢邊嘅水果店好多選擇喎，終於去到食街啦。因為頭先一直嘅鋪頭咧就係賣衫賣褲賣鞋嘅，跟住然後夾雜咗一啲食店啊。咁呢度咧基本上就係一排食店嚟嘅喎。哇！呢個戶型一望無際，急彎喎，全部都係嗰啲小檔攤。我見到我想食嘅嘢啊，泰國蝦，我好中意食泰國蝦㗎，哇！大頭蝦啊！一陣間過嚟，一陣間過嚟，唔知會唔會有泰式酸辣汁供應？台中咧其實係得280幾萬人嘅啫，但係呢度咁多人嘅，懷疑有100萬人啊，淨係呢一個夜市。平日咧逢甲夜市嘅人流咧大概有3萬左右啦。如果去到節日假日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超過10萬嘅。突然要轉入小巷，竟然喺個咁神秘嘅位置有惡魔雞扒，連個燈牌都熄埋，唔眼利啲都揾唔到呢間鋪啊！哦，你好，要一份雞排。要大大嗎？要唔要辣啊？一點點。一點點辣。係。等緊雞扒嘅同時，佢就喺度賭錢落去，唔中就賭錢落去啊！所以成日都賭嘅。哇！呢個爪食咗喺度添，弊啦。嚟，繼續。喂，哇！呢度想啊！幫你搭貨啊！終於攞到現炸嘅惡魔雞扒。不過其實幾搞笑，頭先我哋咁熱鬧嘅位置咧，穿過一啲小巷先過到嚟呢邊。呢邊係冇乜人流嘅咯。而呢間咧就係惡魔雞扒嘅總店啦。望落咧個皮嘅油咧都唔係好勁嘅，即係唔會夾到好金黃啦，少少黃咁樣嘅。我見佢頭先都擎咗一擎先至俾你嘅。個皮好食嘅喎，係嗰啲好香脆嘅感覺咯。胡椒味香唔香啊？冇乜胡椒味。係咪？贏咗個口感先啦，肉汁呢？佢呢間出名咧就係叫肉厚多汁超大塊。其實份量都 OK 嘅，你見到咁大塊啦，跟住然後個肉豆咧就係咁厚啦。哇！真係好厚喎。食一塊唔使食夜晚咯，唔使食晚餐咯。其實呢個惡魔雞扒真係可以同天使雞扒決一高下。中意食胡椒味可以幫襯天使雞扒，肉厚多汁咧就呢個贏。中意咩喜好就揀唔同嘅雞扒咯。我就中意天使多啲，因為佢嗰個粉係好正噶。咁而呢個單純係個肉厚咯，但係個雞扒會唔會真係話好嫩咧？我又覺得未至於嘅。聽下啲脆皮聲。超脆皮，中意食炸嘢就可能呢款咯。我投天使一票。我都覺得天使贏少少。呢度嘅節奏係比較慢，所以啲人係行得好慢嘅。如果係香港人，應該就唔會習慣咯。哇！呢間泰國蝦生意好好喎，座無虛席喎。高頻滿座。我冇位食喎咁樣。我見佢咧啲蝦唔係燒嘅，攞去炸，同埋佢係胡椒蝦咯。我以為係有泰國酸汁點嗰隻添。算啦，食其他啦，同埋佢都冇位。真係可以同朋友講加油啊！請佢飲嘢啦，好似入油咁。烤魷魚，哇！喺呢個脆皮豬五花喎，新疆羊肉串啦，冰糖葫蘆。行到最尾咧，有少少遊戲檔攤啦，就唔係好多嘅。呢個爆汁湯包咧都好出名㗎，而家條龍都好長，排唔排啊？都好似好快嘅喎。佢寫3分鐘嘅喎，排啦排啦。仲有呢個咩啊？溫家老店正宗逢甲地瓜球喎，跟住條隊又係咁長嘅，係啦。一齊嚟望下上海湯包嘅價錢，細份70，中份100，貴為世惠人士，嗌份細份啦。小份先吃。醬料自己落，我想另外落呢個甜辣醬。哇，喺甜不辣味道嘅湯包。呢個醬油喎，都落埋佢啦自己。好啊。哇！呢個真係傳統燙麵技藝啊！起鑊透亮不漏湯，湯汁飽滿，一口爆汁啊！點解你出口成文嘅咧？因為咧佢都睇呢度。食小籠包絕對唔可以一大啖食，好容易辣。小心熱，小心熱。你可以咬少少，跟住然後試啲湯汁都得喎。嗱，唔倒曬啦，倒曬就嘥啦，俾你睇下有湯汁咋。個皮真係幾薄嘅，佢並唔係嗰啲勁厚皮，跟住啲肉又好入嗰啲咯。我估唔到夜市有呢種質素嘅小籠包食喎，坦白講。嚇，幾飽滿？我食一粒先。我就覺得其實個小籠包咧個豬油香都幾濃郁嘅。
我覺得係合理嘅小籠包咯。你話係咪真係好好食啊？即係未至於喎。唔好以餐廳質素嚟講，以夜市質素嚟講，佢真係皮薄多肉嘅。夜市有得食都幾驚喜，食下又幾好食喎！我食到第2粒咧，覺得哦，加醋加辣油可以提鮮咯，幾正。好，我要這個。謝謝哈。哎，不用謝，不用謝。不用，辛苦咯。100蚊台幣嘅爽朗啊！仲有啲日本餐廳啊，章魚燒咁樣咧。香港都曾經有嘅日船章魚小丸子，喺夜市行嚟行去都唔知有乜嘢，咁就唯有幫襯翻連鎖店嘅鮮茶到啦。蜜桃烏龍奶蓋半糖，我點嘅。拜拜。我哋咧已經過咗逢甲夜市嘅對面㗎啦，但係呢邊咧仍然都係好熱鬧。咁點解咧？因為逢甲商圈啊，總共有2200間嘅鋪頭㗎，唔係淨係講呢個夜市啊。好瘋癲嘅物價喎，現切水果10蚊一包喎。上層，下層貴啲。哦，下層20蚊。我都好平嘅喎，5蚊嘅喎，真係。你想食啲咩水果啊？我要食鳳梨啊，唔該。5樣水果80蚊嘅喎，我以為過100蚊咧，準備再拎多啲錢，有找添啊100蚊。嚟寶島梗係要食水果啦，而我最中意嘅台灣水果係鳳梨啊，食個鳳梨先。酸咪咪要睇呢個樣。小酸，哈密瓜，半糖咯，合格咯。少少乾就係咁樣啦。試埋你啊！哇，好多汁喎呢個。果然1分錢1分貨，個木瓜有啲苦咯。係啊，卜卜地。大家唔好食木瓜，食其他啦。哇，係有啲個夾餅咁厚嘅。係咯，好似好飽喎。食一份就飽咯喎。山洋葱你好驚好驚，我俾開佢。加埋鴨絲，淋上醬汁，搞掂。哇！喂，大家肚餓先好嗌啊呢個。哇！呢個係臘腸卷嚟喎。唔係，巨型燒腩卷。燒腩卷。謝謝，可以啦，謝謝。哇！就試下好唔好食喎？佢有啲同嗰啲北京填鴨片皮餡有少少唔同，呢個係夾餅嚟嘅。我開頭係諗住食北京填鴨咁樣俾個薄皮包住，點知係食咗個巨型燒腩卷咁樣咯。我一啖點食啊，大佬啊！嗰啲肉咧就剁咗喺後邊，因為佢啱啱打直擺啊嘛。好，我哋挑戰下。一啖食唔到，唔好意思。得啊，唔犀利嘅你。完全唔係北京填鴨嘅味嚟㗎。其實食落去個感覺有啲似食掛包、角包或者係瓜包，因為係有啲菜脯啊嗰啲喺裏邊嘅。青瓜絲嗰啲幾好食呢個，肚餓先食啦，都係嗰句。佢啲料唔係好熱嘅，係個包暖咯，夾埋就溫暖咁樣咯，就唔係熱嘅感覺，但係幾好食嘅。港式燒賣啊！哇喺蝦餃燒賣、大黃包、咖喱燒賣、黑珍珠，乜都有啲喎，好鮮豔喎啲顏色。100蚊係可以7個喎，即係任選喎，大份150蚊11個。最尾都係排呢個心心念念嘅地瓜球。隔離嗰間小籠包已經冇人排隊啦，呢間仲係繼續戰鬥力驚人，條隊仲長過頭先。我哋嗌咗中份嘅地瓜球啦，加梅粉加10蚊，然後就一個細份嘅蜜地瓜。哇，好甜嘅感覺喎啲蜜地瓜，啱晒呢條友仔。哇，流口水啦已經。抹嘴嘅咁啱。應該係我哋今日嘅最後一站啦。好啦，啱啱反對佢買呢個蜜地瓜，好似個人唔開心咁，而家有得俾佢買啦。140蚊台幣。仲要買晒2樣，幾開心嚇，幾風騷。反正都嚟咗啦，係咪先？究竟呢間嘅地瓜球有咩過人之處咧？排長龍排得咁犀利。個樣咧其實就冇我哋前幾日食嗰間咁靚仔嘅，佢個樣係比較唔係好圓潤咁樣嘅，係橢圓形啦。加梅粉要10蚊喎，咁打跑，好空氣感喎。你食落去比想象中係細得好多倍咯。好彩嗌中份嘅，嗌細份10粒咧，真係絕一聲冇晒。都係地瓜球喎，我諗間間其實都差唔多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喺台灣食過最好食嘅地瓜球喎。點解呢？佢個梅粉個刺激性咧唔算太勁，同埋佢係好夠脆啊！我中意硬身地瓜球。哦，邪惡嘅蜜地瓜，我叫佢臨尾仲淋多個醬汁上去添啊！試甜嘅 K 先生要食呢個蜜地瓜啦。哇！可以吉落去要用啲力喎，幾扎實啊番薯嘅感覺。你似係酸啊！你個樣呢樣嘢。因為係甜到個樣咧，攬埋面咯。本身個番薯都甜嘅，但係咧佢個醬你望下，佢依靠個醬咯。㗎啦，哇！你見到咧佢係拉絲啊，你滴到。好結啊，麥芽糖咁啊！一啖啖嘅喎，食糖咯。哇！有啲心理負擔，飲啖嘢先真係。
好啦，接的士返酒店，再講今日嘅感想。翻到嚟啦！我哋今日咧台中一日遊嘅 vlog 就拍到嚟呢一度啦，講少少總結啦。你覺得台中係一個咩地方呢？係一個萬匯嘅地方，啲景點咧就唔係好似你話台北啊、高雄咁樣嘅，即係可能會有啲好靚啊、好有歷史感啊，或者係一啲好大型，例如9份、10份就冇呢啲嘅。咁其實我哋今日都幾驚喜，就係去嗰個草悟道見到個大舞鳴啊！即係我都冇諗過，原來都會有個咁大個嘅氣球裝置咁樣俾大家去打下卡、影下相。同埋草悟道我好中意佢嗰個草地呢，好多人一齊喺度玩啦，好多狗開 party 啦，甚至見到2隻丁滿一大一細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呢度都係休閒得嚟，都會有啲熱鬧嘅地方俾大家可以聚下腳，集中下啲人流啊，感受下熱鬧氣氛咁樣嘅。大家都喺度唔係好急促嘅，即係特別香港人啦。如果你係即係覺得香港係唞唔到氣，可以選擇嚟台中咁啊，慢活一下。啲人又行得慢，個地方又好他條，甚至夜市都係比台北咧係會慢少少嘅，係會突然間咧行下咧，有班人會突然間停咗喺度咧，就喺度傾偈噶啦。咁好多人覺得咧，台中只係一個如果你由南去到北咧一個中轉站留1日半日嘅地方啦，但係我唔係咁樣諗喎。我覺得有機會再嚟台中，我都會想逗留多幾日，發掘下台中有魅力嘅地方，有好多景點都未去啊，例如高美濕地都未去啦。其實去南少少咧，會再有清境農場，其實都想去嘅。透過台中再過去清境兜個圈，嚟到就未必話即係好趕景點啦，就飲飲食食多啲嘅，咁啊都幾舒服。同埋我覺得幾驚喜咧，台中呢個位置，即係特別係台中車站附近嘅人流，人係多過高雄喎。因為高雄點同點之間比較遠，所以成日都會揸嗰啲電單車。你可以去到夜晚個公園係一個人都冇，但係個公園好大，超級大，冇人嘅喎。咁我比較中意呢個就係人流密集啲啦，大家都會願意用腳係去行。咁而我哋作為旅客，如果你去個地方冇人嘅話，就可能會比較即係寂寞。咁我會慣咗好似有地方生活，就係冇人唔得啦。係咯，所以我就比較中意如果台中同高雄啊，我覺得個人嘅熱鬧程度係多過高雄添嘅。好啦，今日嘅 vlog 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去厭咗台北嘅話，不妨考慮完高雄，亦都可以考慮下台中啦。公園眼科去，草悟道去 ，good。其他景點我哋未去過，所以分享唔到。大家可以繼續留言話俾我哋知，台中仲有啲咩有魅力嘅地方可以建議我哋下次再嚟嘅話，可以拜訪埋啦。再見，拜拜。好累啊，點解拍一日都咁攰嘅咧？呢啲，之後10年之後仲拍唔拍到呢啲入貨？冇噶啦。如果覺得我哋嘅片唔錯嘅話，可以訂閱一下支持我哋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